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嚟到咧我哋今集嘅冰姐花樣人生。咁啊，今日大家就見到有3位朋友咧已經嚟咗我哋呢個小小嘅錄影廠啦。咁佢哋其實係咧香港嘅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嘅朋友。咁我先介紹佢哋先。喺我左手邊嘅咧就係小組嘅召集人 Clara 黃小姐，多謝冰姐。係啦，咁跟住咧就有2位組員啦，就係阿 Florence 啦同埋 Cecilia。你好，咁大家可能都奇怪系統性血管炎小組係咩嚟嘅咧？咁樣我通常咧喺節目裏邊咧成日都請醫生咧就上嚟同大家傾偈嘅，因為我好想同大家分享有關於好多唔同嘅疾病嘅問題咧咁。但係今日點解我咁邀請咗3位即係組員上嚟咧？其實我哋呢4位在喺呢個張台嘅咧，都係血管炎嘅病患者。咁咧我自己係大約差唔多大半年前啦，係嘛？咁我咧就大家知道咧，我開始好多人都知道我係血管炎嘅病患者啦。咁好開心啊 ！Clara 咧就經過一個社交平台咧 ，Facebook 咧就係聯絡到我嘅咁就同我傾好耐偈啦。咁我都好開心，點解咧？因為當時咧，自從我喺 YouTube 個 channel 咧講咗我有呢個問題之後咧，我係收到好多嘅來信啦，喺我 IG 啦、Facebook 咧留言，就話好渴望想知道多啲呢方面嘅知識，同埋揾啲咩醫生啊咁樣。咁我其實都唔知點幫手。咁因為有 Clara 啦，識個 Clara 咧，我就將佢全部就 refer 晒俾佢。咁其實呢一個互助小組就係因為血管炎係一個幾唔常見嘅病嘅，好多時候面對呢個病，大家都唔知點算好嘅咁。咁不如我哋先講講究竟即係血管炎係啲咩病啦，好唔好啊？你講下先啦。好啊，因為係個統稱嚟嘅啫。我諗大家對於血管炎咧就比較陌生，即係點講咧？嗱，大家人人都有血管啦，係咪啊？咁唔係好知點樣分嘅。咁其實有大血管、中血管同小血管有3種嘅。咁至於大血管，即係我哋俗稱叫做大坑渠啦。咁咧就主要就係去我哋嗰啲重要嘅器官啊，腦啊、心啊、肺啊、腎啊嗰啲咁啊，有條大動脈，我哋叫做大動脈，我哋大血管。而中血管咧即係中型啦而小血管咧就係我哋俗稱嘅微絲血管，係啦。咁當佢哋發炎嘅時候咧，點解會發炎咧？其實基本上都係個免疫系統去作反啊，咁令到我哋個血管壁一路增厚，咁而嗰個血管壁增厚咧，咁啲血咪好難過咯，咁亦都有個風險就會隨時中風。哎呀，你講得好好啊 ！Clara 係一個社工，佢唔係醫生，但係講得好清楚。咁因為你其實喺血管炎裏邊咧，你係邊類型嘅病？嗱，我咧就係大血管，咁咧就係叫高安氏症。咁咧，我係08年嗰陣時已經係患，唔知點解患咗。Florence，你係血管炎裏邊嘅邊一種嘅種類咧？白塞氏綜合症。哦，係啦。我嗰個小朋友就係川崎症嘅。阿 Cecilia 係冇事嘅，不過佢咧就有個川崎症嘅兒子係咪啊？係啦，咁好啦。其實咧喺即係血管炎裏邊咧，頭先大家聽到幾個唔同嘅問題啦。咁另外仲有咧就係毛脈症啦，有韋加氏症啊、過敏性肉芽腫啊咁。咁所以咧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即係可能你聽未聽過嘅問題。咁今日咧，其實我主要想幾位組員咧，同大家分享我哋患上呢啲血管炎之後，我哋點樣面對佢咧？咁同埋就係話，如果有問題嘅朋友咧，尤其是如果你睇緊呢個節目嘅話咧，如果你係需要覺得問下意見啊，或者係可以協助咧，你就可以打電話咧嚟呢個系統性血管炎嘅互助小組去尋求一啲協助嘅。咁好啦，你講俾大家聽，你當你有咗呢個高安氏症嘅時候，咁你點算？點面對佢咧嚇？簡直晴天霹靂，向醫院就日喊夜喊，同埋咧住咗個幾月留醫。咁醫生開頭都未知道係呢個症狀嘅。佢因為我有私家醫院嗰啲報告咧，佢哋就快少少。咁咧突然間又話轉我去啲特別病房啊，咁當堂真係謝晒㗎啦。咁
但係有一晚有姑娘咧見到我喊到肥哩肥嚟，你喊都係冇用嘅，你係社工嚇，第日好翻出嚟搞個組，幫下其他人咁。係啊，我諗下係喎，我讀咗咁多書，點解我唔咁樣做啊？我話一叮咁啊叮醒我啦。咁話後尾我唔喊啦，積極啲啦，你話點就點啦，勇啲去啦咁樣。咁後嚟咧就知道咩症啦，即係高安氏症啦，塞咗條血管，但係冇得掹啦。落支架都唔得啊，因為塞咗。如果落支架咧，就風險好大。咁啊，冇得變咗係殘疾人士咯。咁我其實都好強調一樣嘢咧，我哋患咗血管炎嘅病人咧係睇唔到嘅。係。咁我哋已經，如果以我個案嚟講咧，我塞咗條血管上腦嗰條大動脈咧，係已經好危險。咁已經係殘疾人士，有時搭巴士嘅公共交通工具咧，真係有少少暈暈地嘅，咁要坐關愛座。都俾人望住晒咁，唉！我就好陰功，即係好委屈啊！我希望透過呢個節目，希望多啲人係了解我哋嘅同路人患咗血管炎嘅，又唔單止我哋係嗱，我就上腦大動脈，有啲係腳部噶嘛，咁佢哋隻腳痛，咁就需要坐嗰啲關愛座噶啦，係嘛？咁我希望大家都睇啦。其實而家順便提一提，有時咧我就發覺咧，好多人都唔明啊，即係佢覺得有啲老人家見到喂關愛座應該俾老人家坐嘅咁。咁但係有時你都明白，有時你未到老，但係可能你都係好有問題咯，係咪啊？身體係出現咗問題，咁其實大家都要多啲同理心咯，要諒解下咯。因為就算可能佢話齋一個好細個嘅小朋友，佢可能都有事㗎，係咪？係啦。咁啊好啦，你阿 Florence 我咧就係白賽氏綜合症啦。Florence，我記得咧，我嗰次參加小組活動嘅時候咧，係咁你就嚟唔到，但係當時我曾經同你係 FaceTime 過㗎。係啦。當時你喺醫院度㗎嘛？冇錯係。我見到你啊，哎呀淚流滿面啊！哇，簡直咧係好痛楚啦。其實講翻少少係19年就係白賽氏綜合症嘅，又係好難至確診到呢個病。咁啊醫翻好即係冇復發㗎啦。咁啊舊年就係唔好彩啦，又突然之間咧可能我白賽氏綜合症復發，攻打唔同嘅細胞。係。眼睛咧個腦啦，咁我相信同你飛三嗰時咧，我係唔好彩係生蛇啊，因為個白賽氏綜合症咧會令到個免疫系統咧降低，容易感染病毒。咁嗰陣時咧就係生蛇啦，好痛楚啦。其實就係要直情係要吊埋嗰啲抗蛇病毒藥喺隻手度。你生蛇係生喺邊個部位啊？眼睛入咗眼睛，同嗰個額頭甚至個腦啦，一路攻打啦。咁你個視力有冇問題啊？有啊，其實爭啲慢嘅，好彩就即係及時，因為生蛇係有個叫做醫治嘅黃金時間嘅。係。咁我入咗去醫院，唔知咩事啊，起初嚟好痛。咁啊翻下工咁就唯有去急症室啦。咁啊初頭急症室都好嘅，啲醫護人員幫我照 CT scan。咁我好痛，佢話你照下先啦，睇下個腦或者個頭咩事。咁後尾佢話唔覺得你有問題喎，個腦同個頭。不過你咁痛楚，唯有就住院留醫。咁啊醫生就發覺原來我生蛇。咁啊如此就漫長嘅治療過程啦，就係係啦。咁樣咯。咁你覺得生蛇同你嗰個白賽氏症會唔會有關係咧？我覺得唔多唔少有嘅，因為 because 我哋係風濕病患者，白賽氏綜合症都係風濕病患之一嘅病啦。咁會令到我哋嘅免疫系統咧降低嘅，比一般人容易感染病毒咯，甚至乎感染咗病毒會係比一般人嗰個治療啊漫長啲咧，個痛楚亦都係比一般人係劇烈啲咯，我會感受到係。咁我想問下你而家會唔會痛咧？係，其實當然會啦。而家痛緊嘅。係㗎，咁我唯有就即係自己藥物治療一定要啦。係。咁點樣面對咧 ？daily 都痛，咁你開心你喊都係嗰一日，咁唯有開心地與個病毒點樣共存咯。係啊。咁其實你有冇咁樣我哋要去真係打呢個？嗱呢個咧，因為點解咧？坦白講，我又係即係你知我都係血管炎嘅患者啦，我有類風濕啦。咁其實都係好容易，即係係啲生蛇嘅 target 嘅。其實你係諗唔到嗰種痛楚係比生小朋友更加痛嘅。唔係嘛？人哋生小朋友係10級㗎咯喎。係啊，因為你生小朋友係會有個時間啊嘛。嗱，譬如你生嗰一剎那係痛楚啦。係。即係我就係自然分娩嘅，坐於嗰個點樣護理。係。咁嗰陣時一路都會有痛啦。係。你會係知道有個時間。
有個會停嘅，係會停啦。但係我今次用生蛇引起嗰個生蛇後遺症，又或者係白塞氏綜合症，而令到個腦發炎呢樣一路攻打咧，係醫生都好難講話幾時你可以停藥，幾時你係個治療過程完咧，就視乎你自己嘅體質咁樣咯。咁所以都好難講，都係到底幾時病好或者點樣治療過程完結咧，醫生都好難 confirm 到我。咁而家會採取啲咩治療方法咧？就嗱藥物治療必須㗎啦，咁就去到醫院嗰度咧，醫生就會係建議做手術嘅。咁其實做手術有一定嘅風險啦，所以我自己要衡量下，到底我會唔會 take 呢個 risk 嚟做呢個手術？係咯，唔緊要，加油 Florence，我支持你。我都有生過蛇㗎，我唔記得。你都有生過蛇係啊？背脊。哦，哇，痛到我要趴喺度瞓。咦，咁即係話，即係有血管炎嘅朋友，對於生蛇係非常敏感嘅喎。好驚，我應該覺得係嘛？係啊。哦，因為你聽其他朋友講咧，佢哋生蛇會係冇㗎，唔痛嘅，你放心啦，一段時間嘅，因為住醫院嗰時都好要靠啲朋友支持啊，鼓勵下。係。咁其實我覺得真係因人而異，不過我會覺得我自己 for example 咧就係好痛楚，呢種痛楚我覺得真係要打呢個抗蛇病毒嘅打蛇針，真係好重要嘅。係咯。哇！咁我諗我都要考慮下啦。好啦，我又要問下阿 Cecilia 啦。咁即係我哋知道你有個川崎症嘅仔仔啦嚇。咁你係幾時開始發覺佢即係患上川崎症嘅咧？其實佢發生呢件事嗰陣時係好細嘅，7個幾月嘅咋。我好記得嗰一日，仲比呢個結婚紀念日更加容易記得。咁真係好難忘。但係咯，咁啊小朋友其實發燒，咁你第二朝已經即刻帶佢去睇醫生啦。咁啊醫生都係一般傷風感冒咁樣睇啦。咁因為佢冇乜症狀啊，淨係發燒嘅啫。咁醫生就叮囑啦，你如果過2日都仲發燒再嚟睇。咁真係繼續喺度發燒嘅，咁都係高燒添。咁啊好緊張啦，2日之後即係跟醫生講，即刻再去睇佢啦。咁我哋嗰個家庭醫生就好好啊，佢一睇佢就懷疑係川崎症，因為其實佢依然都係冇乜症狀嘅。咁後來係屬於非典型嘅，即係佢啲症狀唔出晒嚟嘅，淨係出少少。最主要就係佢個卡介苗嗰個位咧紅咗一圈。但係人哋就會紅晒可能，但係佢係紅咗一圈啫。但係個家庭醫生就睇到，咁佢即係猜測係呢個川崎症咯。咁佢都建議我哋要入醫院去 check 嘅。咁但係川崎症就好睇嗰個時機嘅，因為亦都即係好似每個病咁都有啲黃金治療期嘅。咁當日就我哋去到第5日，其實喺去到第5日之前咧，因為佢話最主要有5日高燒。咁你就要循呢個方向去睇咯。咁但係其實講緊一個好嚴重嘅病啊！我個心真係跌咗落嚟咁樣。咁啊即刻去揾個第二個，我諗每個家長都係啊，即刻揾個第二個兒科專科醫生去睇啦。咁但係嗰個醫生都係話佢眼睛紅咗都可以係病毒感染嘅。咁似乎係咩都睇唔到啊！佢話如果你擔心嘅，你都可以去醫院嘅。咁但係講緊前提係講緊潛在一個好罕有嘅病喎，係一個嚴重嘅心臟病。咁所以到第5日我哋就即刻入醫院啦。咁一入到醫院即刻同醫生講，我哋懷疑係佢係川崎症，因為醫生都寫埋轉介信㗎。咁但係醫院都照一般嘅流程，都係會 check 驗血啊、驗尿啊、驗晒所有嘢啦。咁去到入醫院嘅第3日啊，先至幫佢照心臟超聲波。咁其實一照之下已經心臟血管已經發咗炎啦，就證實係川崎症啦，係啦。係Cecilia，咁你而家你個仔幾多歲啦？9歲啦，已經。9歲啦，係啊。咁而家佢個情況係點樣咧嚇？依家其實心臟係好靚仔嘅。哦，好翻晒啦！係啊，哎呀，恭喜你啊！嚇，咁但係個成個醫治過程係點咧？都好一波幾折嘅，因為喺頭先講到黃金治療期啦，咁佢喺醫院一 check 佢有事，咁佢就已經即刻幫佢落藥，咁就打6支咁大支嘅丙種球蛋白針，咁咪要打幾個鐘頭嘅。咁但係中途都發生咗啲小事故嘅，咁啊，因為佢啲藥落唔到去血管啊，咁咪落咗皮下組織，咁就令到佢隻腳咧就即係有個傷口咯。咁啊睇咗成差唔多4個月嘅，日日都要去洗傷口嘅。咁但係總算都喺黃金治療時間入邊，即係知道咗呢個病又正確咁落咗藥。咁其後都係一直都要覆診咯，係啦。
咁啊心臟科啦、內科啦，跟住同埋佢隻腳嘅骨科啦。咁其實真係每個禮拜日日都喺，唔係喺診所就喺醫院。但我知道你有做嘢㗎係嘛？嗰陣時我就冇做嘢嘅，係啦。咁啊，因為日日都要帶佢去診所，係洗傷口啊，同埋睇心臟科啊、內科嗰啲係。我相信當時一定係好困擾，同埋即係好個心情，梗係好忐忑不安啦，係嘛？咁如果你對譬如即係有啲已經有川崎症患者嘅細蚊仔嘅父母咧，你要俾啲咩建議佢哋啊？我嗰陣時自己就真係好彷徨嘅，咁好彩後尾我喺網絡上面真係揾資料咯，好彩當時就真係喺 Facebook 度揾到黃姑娘出嚟，揾到佢嘅真身出嚟。我當日聽到佢電話真係好激動啦，因為覺得喺網絡上面其實好少川崎症嘅資訊嘅，咁啊真係冇乜資料嘅。就算呢個病到依家都好啦，即係成個醫學界都係未有定論，佢係到底病毒感染啊定係遺傳啊咁樣嘅，咁所以資訊性嘅嘢係好少，咁所以嗰陣時 Kat 話一打電話俾我，哇！成個救生圈出咗嚟，救星出嚟係啊，真係想喊出嚟，係啊。咁佢又俾咗好多資訊我哋啦，同埋俾咗好多幫助我哋啊。最主要就係情緒嗰方面都好安撫到我哋，即係真係同路人好緊要嘅，係啦，即係自助互助呢個精神就係喺呢個小組度係啦。咁我想問 Kara， 咁其實即係呢個血管炎嘅小組啦嚇，互助小組啦，就已經成立咗幾耐啦？已經係有13年。13年啦，係啦，咁耐㗎啦。有啊。但係我啱上年就同你哋喺橫頭磡先做咗個活動，嗰時啱啱先開幕嘅係嘛？佢哋係重新裝修咗，係啦。咁咧，其實講開都好長遠啊。嗰陣時都有即係有因有果啦。我做學生喺大學讀緊社工系嗰陣時咧，就去參觀佢哋嗰個會址，係啦。咁我估唔到原來有一日我患咗病，我要真係去揾佢哋嚟組織一個互助小組，咁同埋咧，因為全香港嚟講咧係冇一個血管炎嘅互助小組，同埋冇有關血管炎嘅資訊。咁我透過台灣長庚醫院嗰邊咧，嗰啲專家川崎病專家啦，郭醫生啊，又俾資料我啦。香港公立醫院嘅醫生啦，佢哋有心嘅醫生亦都俾到一啲資訊我就擺落去。咁同埋運用翻我以前讀 social work 嗰啲 skill 咧，咁我就安撫翻我哋啲組員啦，起碼情緒上要安撫佢哋。我哋喺邊度跌低，我哋就喺邊度起翻身，就唔好因為我哋有個罕有病而放棄自己。咁所以變咗咧，我哋自助互助啦，咁好多時都會搞下活動啊，搞下講座啊咁樣咯。係啊，我知道即係我哋最近先搞咗個新春嘅團拜活動係嘛？係啊，我哋仲跳舞添啊！即係大家有興趣話可以睇下我哋嘅點樣跳舞啊！咁其實嚟緊你哋諗住個而家有幾多會員啊？其實而家差唔多100鬆啲，100鬆啲啊！係啦，咁你哋嚟緊會有做啲咩活動啊？同埋點樣互助法啊？嗱，咁我哋咧其實都有好似上次咁啦，探訪啦，咁但係基於疫情啊或者係一啲流感啊嗰啲咧，我哋會透過視像。好似上次咁樣有組員喺醫院啦，咁我哋雙方嚟講咧有一個探訪啦，或者甚至乎電話㗎啦，電話嘅探訪啦。咁我哋亦都會邀請啲醫生咧做一啲講座，或者係做一啲直播。咁我哋會聯同復康會啊、風濕病基金會啊、漢盟啊，佢哋咧係搞唔同嘅活動咯。好好啊！咁我覺得即係其實我希望今次我呢一集咁樣嘅同大家講俾大家聽，我哋呢個血管炎嘅互助小組咧，大家可以了解我哋多啲啦。咁同埋就大家就要記住，雖然呢個病咧比較罕有，亦都唔常見，入邊有好多林林總總，都有時我自己都分唔開係乜嘢。咁但係如果真係呢個病，你唔使擔心嘅，因為有幾多同路人已經喺度啦，我哋係會即係互相大家幫忙，同埋咧我哋會互相交流資訊，係咪啊？交流心得，交流心得，同埋交流下究竟我哋點樣對付呢個病，係咪啊？咁如果有血管炎嘅病患者，佢想
即係聯絡我哋啦，或者係聯絡你咧，咁我有咩做法咧？其實好簡單，咁咧佢哋咧可以打27943010呢個電話揾香港復康會，然之後咧就去聯絡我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我就會同佢哋聯絡㗎啦。今日好多謝你哋同我分享嗰啲信息啊！咁我哋下次再邀請大家上嚟再繼續講下我哋嗰個病情嘅進展，好嗎？好，多謝，好啦，拜拜啦，拜拜。